點算啊？今日嘅第一站呢，就係嚟呢個啡雷王嘅薰衣草園啦。其實佢係6至8月咧先會佈滿晒薰衣草啦。你幻想下呢個畫面，全部都係薰衣草，就應該好靚噶啦。咁因為我去嘅時候呢，就係9月頭啦，咁係因為唔甘心，我點都要去睇一睇，咁都俾我發現到少少嘅薰衣草啊，所以都叫做有啲收穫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尋找 Sok 最清澈嘅水源啦，就係嚟到呢一個小鎮。哇，好陰涼。我覺得呢一個地方呢，可以用人傑地靈去形容佢。沿住呢個咁清澈嘅河流啦，咁又可以聽住啲流水嘅聲音，仲可以感受到呢個河水帶嚟嘅冰冷感呢，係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嗱，再行前少少呢，就去咗呢一個最清澈嘅水源口啦。大約行15至20分鐘啦，成個過程其實都好舒服嘅。晨運完行完山呢，我哋就揸車去另一個地方啦。咁途中我哋就經過呢一個酒窖啦。咁如果對飲紅酒有興趣嘅人呢，就可以過嚟呢邊行下啦。我發現呢，我哋兩個喺法國嘅時候，啲 time management 呢都係唔係咁好啊。因為你沿途真係見到好多好靚嘅景色，然後你就會停咗落嚟。貴啊！呢間都一個床嘅 area 啦，跟住一個書台啦，有風扇啦，沖涼房。個沖涼房反而就幾正常幾大咯。好靚啊！開窗出去。不如飛個航拍先。咩事啊？呢度發生咧，大家一定要嚟呢一度。真係好靚，好超。其實10點至6點。呢個2嚿水嘅雞髀薯條，84蚊嘅 bagel 啦。呢件事呢，其實都俾咗一個課題我嘅，就係當一啲壞嘅事情發生咗啦，你能唔能夠好好咁去整頓當刻嘅情緒，然後繼續去享受之後嘅旅程？因為其實嗰陣時嘅我好唔想留喺個湖上邊呢，所以我就玩咗15分鐘到就即刻離開咗啦，因為我已經喊到肥哩啡嚟啦。但係我之後再回想呢，就係都有少少遺憾。唔能夠花時間喺一個咁靚嘅地方去享受呢一個咁美好嘅時光咯。哇 A few moments later. 佢喺馬賽住嘅地方啦。咩事啊？呢度？哇！係啊！哇！個廁所。使唔使咁大啊？靚聲都似嘅。的建築但沒有任何信息。內部。40歐就有23.5 列。我哋而家去咗食，哇！好
靚啊呢度。因為個係地中海嘅餐廳啦，咁佢好多嘢都用嚟 share 嘅 dishes。八爪魚，你頭先做係咁樣啊嘛，八爪魚，八爪魚。好啦，我哋就亂咁嗌咗呢兩個，試下先啦。